好，嚟緊今次嘅 topic 啦吓，嚟緊感情有冇咩新突破？幾正經啊呢個 topic。好啊，嗱咁啊，單身嘅睇下有冇突破咯。咁啊，唔係單身嘅又睇下有咩變化咯，好冇？咁我哋好睇下啦，我哋又揀定啦，揀咗未？好。咁究竟單身嘅你會唔會有突破咧？拍緊拖嘅你有咩變化咧？哦，嗱，如果你係而家係單身啦吓，冇乜好明顯嘅突破。OK，繼續係喺自己原有嘅生活入面，咁啊滋養自己，就未有一個好明確嘅目標去俾你付出或者互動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你話，我本身已經係拍緊拖嘅話咧，其實都係維持而家，就冇差亦都冇好，係啦。咁啊而家係點樣嘅，咁啊繼續係維持呢個狀態咯，係啦。咁啊但係塔羅牌係短暫嘅啫，特別一張牌，所以大家就唔係成世嘅，係短期嘅啫。OK，好啦，揀二嘅人咧，權杖二。咁啊，權杖二咧係一隻諗緊、度緊嘅牌嚟嘅，猶豫緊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你係單身嘅咧，有可能你會有選擇，甚至乎你會有選擇，或者係有兩個以上嘅選擇。係啦，咁當然呢兩個咧唔一定係兩個人嘅，唔一定係兩個情人嘅，有可能係工作同拍拖你喺度度緊，係啦，咁所以就係一個猶豫嘅牌，諗緊，係啦，咁不過咧佢係單身嘅話就即係會有新嘅嘢出現啦，係啦，咁如果你話已經有另一半發展緊嘅咧，就係睇下會唔會有進一步嘅發展啦，即係已經係穩定咗噶啦，其實呢個感情。咁要唔要再投放多啲啦？或者係下一步係會點樣咧？同居啊，去旅行啊，定係去做啲咩咧？咁樣咯，所以都係一隻唔錯嘅牌，不過就係 ING form 咁解啫，即係諗。OK。咁如果你係第三嘅話啦嚇，咁如果你係單身嘅話啦嚇，繼續單身，唔好意思啦。咁我都係繼續單身啊，原因咧就係未遇到啱嘅對象嘅機會比較大啲啦。咁就同埋會覺得嗰個慾望唔係好大，即係可能你想唔係好啱嘅對象，或者唔係好有一個熱情，或者就係唔係有一個好有動力嘅時候啊，係啊，要等，係一個要等待嘅牌嚟，就好似冬天你要播種其實冇意思噶嘛，你係要等即係天氣嚟啦啱啦，你先可以播種噶嘛。咁你要等咯，係啦。咁如果你話我又已經係有另一半噶咯喎，咁樣拍緊拖噶啦，咁樣咁其實就同第一張牌有啲似啦，係啦。咁但係佢有多少少一個提示嘅，就係如果你拍緊拖而覺得同對方咧有少許問題啦，咁咧你要俾耐性，因為咧可能嗰啲問題唔係短時間可以解決嘅。頭先講咗啦，即係佢好似過渡期咁樣嘛，即係唔係話你發現大家有少少唔啱咁樣就即刻可以解決，唔係，可能係要有段時間去磨合或者過渡，係會消耗你嘅耐性。但係有時隨住時間咧，嗰啲事可能就迎刃而解。隨住時間咧，又唔知點解冇咗事咁樣。係啦，咁所以就都係一隻叫做好定唔好嘅牌，有冇話好定唔好嘅？你揀咩啊？我揀第一張，我安全啊，我即係繼續平穩發展，冇錯啊，咁 OK 啊，好繼續。咁點啊，塔羅斯你2號牌。諗緊度緊啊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多謝 ，thank you，留言。